我唔可以話係好成功啦，即係呢幾年，但係我自己覺得個發展算係對自己有個交代。由之前每個禮拜喺牛津市集，一個禮拜開4日，咁而家就轉咗嚟一個實體鋪，應該係呢5年其中一個最重要嘅事。2022年啦，我嚟咗其實英國大概3個月唔夠，咁我就去咗間餐廳幫手。我就膽粗粗同一個喺牛津嘅台灣朋友，試下2022年嘅中秋節開始參加一個倫敦市集，咁都係啲市集首次去賣滷肉飯。雖然佢而家離開咗英國啦，因為佢有其他嘅發展，咁但係我就繼續繼承住台灣菜嘅方向咁樣做落去。咁做落去開頭就好辛苦嘅，真係覺得。切肉切到攰啦，手腳痛、手臂痛啦。老實講，你香港嘅工作呢，我都唔需要一日，即係好少工作曾經試過一日做10幾個鐘。但係嚟到呢度呢，喺市集你見到嘅，我哋可能擺市集擺8個鐘，前後執嘢再用3至4個鐘，然後喺屋企準備食材、切嘢、整煮味道、執車。補貨之後，仲要花少少時間去諗菜式、諗定價。而家係一個轉折點，由之前每個禮拜喺牛津市集，一個禮拜開4日，咁而家就轉咗嚟一個實體鋪，應該係呢5年其中一個最重要嘅事。呢度幾多麥米啊？呢度我已經冇用乜去量到，不過呢度。大概30至40人份量嘅飯都可以做。呢個係我哋自家嘅用雞骨熬嘅雞白湯底。所以好多客會連湯飲埋嘅。要有翻少少儀式感嘅，雖然係茶餐廳嘅。招牌滷肉飯，老婆話咩咪咩。我呢5年嘅時間經歷，對我嚟講先甜後苦。開頭過到嚟咧，頭半年係真係好 honeymoon 嘅。中意呢度嘅人與人之間嗰個距離闊好多。中意喺超市，見到香港人喎，大家見到會傾偈，大家有一種莫名嘅珍惜啊，嗰種莫名嘅互相扶持感，同埋就好享受英國嘅大自然。夏天抽咗好多時間去睇唔同嘅地方，譬如博物館，譬如一啲城堡，譬如動物園咁樣。之後開始要面對現實啦，因為畢竟都用咗一啲支出啦，我要補翻收入維持屋企，就面對現實，我應該做咩呢？其實冇咗佢，我係直情有呢個鋪位我都唔知。當初咧，因為其實我知道佢有呢一個意願，都真係望到嘅喺牛津嗰邊咧，嗰個叫朝行晚拆啦，日曬雨淋啦，係非常之辛苦。咁所以我哋都好想有點講上車，另類嘅上車。咁有一個定落嚟嘅一啲地方，等我哋可以去發展一下。咁佢根本上係咁樣每一日來回出入咧，其實佢已經係冇其他時間再可以做呢一 part 嘅嘢，咁所以我就幫佢處理咗呢一 part 嘅嘢，係我發現嘅呢一個鋪頭咁樣。佢係我嘅idea 之軌，餐廳嘅氛圍啦，即係個顏色配搭啦 ，menu 嘅設計啦，都係 from 佢嘅 idea。亦都係我嘅度量衡，我過到自己，未必過到佢。過完佢，其實仲要過埋我哋嘅媽咪，佢哋係出餐味道嘅標準。佢一直以嚟都係老闆，好霸氣啦，好認真啦，同平時係好唔同嘅。
平時佢係其實係一個大細路咁樣，有啲 goofy 咁樣啦，私底下仲。但係一講起譬如一啲做生意嘅部分咧，佢就即刻個腦咧好似運算中高速運算中咁樣㗎啦。佢係一個好多主意，然後會自己會喺分享俾我之前咧，佢會用好有效率地做 research，咁去判斷佢嘅主意 work 唔 work。咁佢會研究埋我哋餐廳喺呢一區嗰個 population， 即係啲人嘅種族，佢會睇下呢啲資料，去判斷我哋仲可以出啲咩菜式。譬如嚟緊我哋會出一啲外國人都中意嘅台灣嗰個瓜包啦。咁另外就係珍珠奶茶啦。呢一方面咧，我由始至終個 idea 唔係 from 我嘅，係 from 我太太。珍珠奶茶係好多亞洲人，而亦都好多 local 會中意嘅嘢，係一種真係 connection 到嘅嘢。嗱，你當我係衝鋒陷陣嘅前排士兵，咁佢咧就係後邊嘅軍師，佢係我大將軍咯。嘿，咁大頂高帽笠落嚟。其實我同佢嘅分工，我哋冇講到好清楚佢做咩我做咩，但係佢會見到我根本做唔到啲咩嘅時候，佢就會去做咯。佢補我位多過我補佢位。我可能負責多少少 back end 嘅嘢，佢係真係可能負責真係前線落手煮嘅嗰一個。咁我覺得有時佢要俾翻啲 freedom 我都對雙方面要俾翻啲 freedom 佢。有時如果係係因為一啲出品啊嘅嘢啊，佢有佢嘅堅持，咁嗰啲我通常我就唔 interfere 太多嘅嘢，即係我有我負責嘅部分，即係可能一啲電子少少上面嘅嘢啊，整網頁啊，一啲 social media 嘅嘢啊，處理下一啲訂單啊咁嗰啲咯，一啲譬如同嗰啲叫做咩supplier 啊，去 deal 啊，嗰啲唔同嘅事幹都係喺呢邊。因為大家都要多咗時間去建立呢個餐廳嘅品牌，我就係預我同太太頭3個月個 involvement 會多啲。我未放棄㗎，我嘅事業，所有女人都唔應該放棄佢哋自己嘅事業。但係佢呢一個係的確比較需要初期嘅人手比較大啲嘅，咁所以我係抽個身出嚟。咁當然我哋最後嘅目的係希望可以我繼續維持我嘅發展，而佢呢度都可以溫得順暢咁樣。我哋嘅長老啦、媽咪見到我哋人手係未必夠，同埋佢又很願意騰出好多時間過嚟幫手，譬如幫我哋遞餐，幫我哋收餐，咁幫我哋吸收客人中意食咩或者有其他意見等等，咁亦都係理順咗好多我哋出餐嘅流程。所以你可以話而家全家總動員嘅，阿女都可以幫手。我哋滷肉飯全部每粒都係用手切，冇買機器支餐，所以變相就係嗰個苦咧係當大家可能12點幾1點幾仲可以睇多一陣電視或者打1-2鋪機瞓覺，我就係啱啱開始要切肉、去腥、醃肉。而家呢3年啦，啲市集我譬如我淨係整一個滷肉飯，我都可能要預每個市集預200至300人哋嘅份量嘅時候，我係事前可能連續3-4晚，每日淨係瞓得1-2個鐘。我想佢第時可以唔使咁攰咯。係其實我哋有一個固定嘅地方，我頭先都講目標係想唔好咁攰，或者即係唔使風吹雨打，唔使出去即係點講啊咁辛苦咁樣喺佢嘅勞動力上面瞓到多啲覺，有時佢直接踩㗎。我身為喺隔離嗰個，有時我都好驚嘅，係啦。咁希望佢可以重拾翻以前少爺仔嘅一啲模樣啦，係啊。除非好啦，我每日淨係做20份、30份，唔賺多，
唔諗其他咁樣，但我又未去到呢一種咁豁然開朗嘅境界喎。咁所以我嗰隻係做得幾多就盡做幾多咁樣。有時我太太同媽咪都話賣晒就算啦，你唔好搞咁多啦咁樣。咁雖然做食就係辛苦噶啦，點都係辛苦噶啦。咁但係希望可以 at least 佢可以 balance 翻佢嘅 life 咯。我明佢嘅出發點，想我多啲時間休息咁係，但係有時自己做落咧又做多啲啦。話冇諗翻以前嗰種生活工作模式或者所賺嘅人工就假嘅，即係一定有諗翻。懷念㗎。做到好攰嘅時候就話：點解要咁辛苦？出咁多時間同力，但係嗰個人工根本即係同以前咁大分別咁樣。而家好似捱雷仔咁樣。嗰陣我直情覺得有少少好似還緊債添，即係好似係啊！以前太舒服啊，而家賣嘅可能就係一啲勞力啦。係啊，起碼。好與壞，大部分都係自己而家食嘅。以前嗰啲就有少少因為始終係打工，點都係要屈就於人啊，唔同嘅其他嘅同事啊，其他嘅上司啊，受氣咯。係啊，以前嗰份糧就係、正所謂受氣包埋噶嘛。咁而家呢個就係、我做得幾多，就好似係賺幾多咁樣咯，係啊。我會即係嘗試 remind 翻自己，用翻一啲我應該要鼓勵翻自己去面對呢種負面情緒。攰啊嘛，攰，切肉大力啲劈多幾嘢，俾自己發泄下先，個心又會鋸啲。又或者有時即係開下音樂聽，舒緩下自己情緒。你要認同某啲嘢，你個思考嗰個是非對錯係 based on 你嘅 critical thinking 㗎嘛。咁但係而家好多時候所感受到嘅就係慢慢退色咯，呢一樣嘢。心裏邊都好清楚點解過嚟嘅。咁有時發下敏陣，都只係發敏陣咯，即係同自己講，個決定就唔會後悔嘅。有時我喺出邊拼搏，可能好攰，做到翻嚟見到佢仲攤你 sofa，對住部電腦，你對2-3個鐘其實好攰㗎，但係佢仲做緊好多設計嘢，係啦，咁呢個就感激嘅。咁錢係要賺，但唔係 necessary 揾健康去換啊嘛。我自己係 prefer 要同客打多啲關係，大家係有一個真係有個友誼喺度，想做一個聚腳點。我哋雖然住 Milton Keynes， 但我哋唔係住呢區，我哋係佢哋嘅新鄰里咁樣，都遇過一啲我冇諗過嘅好嘅街坊。譬如大概1個月前，我哋仲裝修緊嘅時候，有個街坊見到經過，咁我咁啱我企喺另一邊位見到佢，咁嗨下，咁開門同佢傾偈，諗住寒暄幾句咁樣。寒暄咗幾句，10分鐘之後唔夠，佢翻嚟俾我一張紙仔，我黃色嘅 memo 紙，我仲記得入邊寫咗5-6條街名。佢同我講，佢住咗喺度一段幾年時間，呢幾條街咧好多香港人，叫我如果你哋會派傳單，你呢幾條街一定去派啊！好多香港人咁樣。嗰下點講好咧 ？surprise， 但係好開心嘅 surprise 咁樣。邊一行都好，你前期你落手落力做都好，但係你點都要 set 個時間俾自己去期望，慢慢騰出嚟，放權俾其他同事去做，自己抽翻出嚟做其他嘅嘢。我期望我可以做到咁，但係仲學習緊。最好嘅咧就係咧，我哋有一班好嘅員工啦。
咁大家都需要一啲時間去共同努力，去摸熟嗰個流程啊，去摸熟嗰個出品啊咁樣，咁我哋就可以慢慢褪翻後少少啦。終極嘅目標就可以希望每個人都可以有佢哋自己嘅發展。我唔可以話係好成功啦，即係呢幾年，但係我自己覺得個發展算係對自己有個交代。始終我係過到嚟英國，你當我白手興家啦，我又冇繼承任何嘅家業過嚟。而家係辛苦嘅，我希望2-3年後我嘅辛苦係可以同屋企人嘅辛苦可以俾翻一啲回報我哋，即係唔係淨係講金錢上，而係生活穩定，唔需要好擔心手停口停。有時做到灰，我就會諗翻，其實有啲客嘅對我嘅支持，我即係唔應該咁易灰落去。即係我自己都要繼續撐住自己，先可以係咯，先可以做落去。多謝我老婆之後，我老婆媽咪啦，佢出心出力咗好多，同埋成日捱我啲臭脾氣。其實我返到屋企都幾大脾氣。多謝埋我女啦，即係俾咗好多歡樂我。雖然越嚟越曳嘅，但係佢會有時彈一句：爸爸啊，你今日做咗好耐，我幫你揼骨啦。嗰下，哇，又淋晒腳真。仲有一個好重要嘅人，我一定要多謝我媽咪啦。因為當初其實我比較 short notice 同佢講移民英國，但係佢係零個反對，有好多反對嘅理由，包括可能會諗哇，咁我即係屋企啲生活支出，我而家轉咗去英國咁點樣維持啊？咁第時有啲乜嘢事要揾我幫手又揾唔到咁樣，佢有好多千萬個反對嘅理由，但係佢完全冇反對過。咁因為佢理解一樣嘢，就係佢當初點解咁辛苦冒險游水落嚟香港，同我而家即係點解離開香港去英國，其實如出一轍嘅嗰個原因。咁同埋有時可能有啲辛酸壓力啊，冇同任何人講，有時同阿媽講咧，佢聽完始終係自己阿媽，佢可能講2-3句，嗰個份量已經令到我即係輕鬆翻咁樣。係咁，所以好多謝，同埋好想做到每年都探，即係飛翻去探佢1-2次。始終佢都年紀大。因為好似我哋個女咁樣，其實佢由細已經係食嗰個飯食到大咁樣啦。咁佢可能會係即係細個已經話我好中意飲熱奶茶咁樣。你會睇到咧，未好似大個咗出嚟咧，有啲朋友仔話係啊，我屋企咧係做咩食檔，有啲乜嘢我係由細食到大嘅。佢就係嗰啲女仔同嗰啲朋友咯，你會 feel 到係。你講啦，呢間鋪頭係邊個㗎？爸爸同埋媽媽。咁邊個用最多時間喺呢間鋪頭啊？媽媽。媽媽成日都喺度嘅咩？係啊。哦，但係爸爸唔係做煮嘢嘅咩？咁煮嘢好似勁啲啊嘛。佢煮嘢好叻㗎。佢煮嘢好叻嘅。